實都做咗14年先有得升嘅。其實一路同人講咧，就係話我做到尾聲之前都係要 overnight call 嘅，咁所以其實遇到嘅困難一直都喺度。咁我亦都而家同翻啲同事講，因為我有時見到啲 house officer 問佢做咩科，咁佢做得好好嘅，其實佢都幾中意內科，不過結果都係揀眼科啊，或者揀鼻咁我亦都我唔係話咩，其實我都同情佢，如果佢係我個仔，我都會叫佢揀。另外第二件事就係話，我而家問緊我啲即係同事啊咁樣，佢一路做咧，即係做咗嗱，好似頭先嗰位講10幾年，其實好有經驗，佢亦都可以做。咁佢究竟點解唔升咧？係咪因為佢冇資格咧？其實唔係，佢過晒所有嘅事，佢亦都做到嘅。咁就係唯有個制度嘅問題。咁我哋就希望可以即係改善嗰個制度，幫佢做翻佢應該做，即係應該升到嘅嘢。當然瑪麗醫院有啲人要教下書啊，或者亦都要教下啲醫學生。咁佢有另外一啲即係附加嘅工作喺度。咁按科嗰度咧，其實佢哋本身嚟講咧，即係而家你知啦，冇人加入咧，其實佢哋將會遇到我哋驚出現嘅問題，就係話經過傳媒嘅廣泛報導咧，內科更加少人去做。咁所以佢哋有啲咧做咗好多年都要 call first call 嘅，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哋最主要嘅問題。多謝。